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就唔係講 product 啦，講配件同埋配色啦。咁Wilson Audio 我諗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可以tailor mix 唔同嘅 colour 去打造你自己中意嘅顏色嘅Wilson Audio 嘅喇叭啦。咁究竟佢有啲咩色水可以揀呢？實際上其實好多嘅。嗱，譬如啦，我哋由 standard colour 開始啦，因為 standard colour 咧基本上呢啲咧就一般佢哋會比較量產啲嘅，同埋咧我唔係對顏色太過講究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揀呢啲色水嘅。呢啲色水多數都會有貨，因為咁當然啦，有時撞啱冇貨咁都要訂嘅，但係呢隻咧就比較簡單啲。咁手工嚟計咧就冇其他啲 colour 咁繁複嘅。咁但係雖然話係 standard colour 啫，咁實際上我哋喺光啲嘅地方睇呢，佢都好閃嘅喎，基本上就係好金屬色嘅。其實佢做呢啲漆油嗰個 finishing 呢，其實就仲同做一個汽車貴價嘅汽車個車漆油嘅 finishing 呢，其實個做工係差唔多嘅。咁亦都係用風洞去焗啦、噴啦、打磨啦，可以話差唔多花咗成60%嘅時間咧，就打磨啊、噴啊喺啲手工嘅手作仔裏邊嘅。咁standard colour 你見到有4隻啦，咁有呢啲深色嘅啦，亦都有銀色啦，我哋俗稱叫水泥色啦。其實呢幾隻色都幾流行嘅。咁好啦，嗱呢啲如果你覺得呢啲色單調嘅話咧，我要啲靚啲鮮豔啲顏色咧，你可以選擇上一個 grade， 佢叫 upgrade colour 嘅。咁 upgrade colour 裏邊有好多隻色嘅。咁其實喺我哋上翻官網嘅時候，佢有個 config 嘅，你可以揀 config 嘅時候有唔同嘅色水，譬如係黃色啦，呢隻閃嘅藍色啦、橙色啦、紅色啦、白色啦，呢啲所有呢啲咁嘅色水咧都可以揀到。咁你就可以襯翻網嘅顏色喎。咁喺 config 嗰度定晒啲顏色咧，你可以編一張出嚟，咁交俾我哋幫你訂就得㗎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亦都有啲係 tailor make 嘅。喂，我呢啲我唔滿意嘅，我有啲特別嘅色水嘅。咁你再上啲靚啲嘅，我哋叫超跑嘅顏色啦。咁再上有一隻叫 Premium Pearl 嘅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喺啲超跑上面咧，你先至可以揾到呢啲顏色嘅。咁而呢啲顏色嘅做工係差唔多係佢哋2倍、3倍嘅工序先至會出到嚟嘅。我哋可以細心啲睇咧，佢一層好閃嘅顏色啊，我哋叫閃中閃啊。佢淨係做呢隻托出嚟呢啲金粉色咧，佢已經係要成一個工序先，做咗平底漆，跟住再落深色嘅黑油，跟住再落閃粉，再打磨，再焗，跟住再上色水。咁不斷做起咗3至4次複雜相同而複雜嘅做工啦、打磨啦、唔同嘅磨工啦，加上去再焗啦，咁非常之繁複嘅。咁當然啦，價錢上都會貴啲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你喂依啲顏色我都唔啱我心水喎，咁其實都可以你有一啲心儀嘅顏色嘅卡拉通，你都可以交俾廠同你獨立為你去特別做一個嘅。咁當然就價錢有另外計算啦。